DSE Physics Heat and Gases第4課 Kinetic Theory of Gases 呢一部分將會講我哋點樣由 Kinetic Theory 去計算氣體嘅 pressure 同埋 temperature。我哋之前講咗好多關於Kinetic Theory 如何用粒子嘅角度去描述氣體嘅性質啦。當中我哋最關心嘅係 volume、pressure、temperature 呢3個數。咁我哋之前提過 volume 就係我哋可以藉住去數算每粒 particle 分配到幾多空間呢一個概念，我哋就可以計到 volume。所以 volume 嘅計算會相對簡單啦。我哋直接將個gas 嘅 volume 除翻 n 咁多粒粒子咧，我哋就可以知道每粒 particle occupy 幾多 volume， 然後你乘翻大佢啊嗰啲，咁就會直接同氣體嘅體積有關係。但係另外嗰兩個咧 temperature 同speed of particle 相關，於是我哋會去諗，我哋其實有冇可能利用個 v 即係 particle speed 咧去計到一個 temperature 咧，即係話數學上而言有冇一條式去聯繫一個氣體嘅 t 同粒子嘅速度 v 嘅咧？咁呢一課我哋將會去做呢一個咁樣嘅計算。另一方面就係 pressure 咧，我哋將佢視為啲氣體粒子對於個渦上面嘅 collision force per area 啦。咁 collision force 當然係來自粒子嘅碰撞，即係同粒子嘅速度有關係啦。咁所以我哋亦都會問，可唔可以由個粒子嘅速度 v 去計到個 pressure 嘅咧？即係話我哋真係嘗試去揾一條數學式express P in terms of V， 咁我哋就想做呢件事。當中頭先提過咧，我哋希望用粒子嘅速度去計算 temperature 同 pressure 啦。但係一牽涉到粒子嘅速度呢一個觀念咧，其實有啲麻煩嘅，因為如果你設想氣體有 n 咁多粒 particles 嘅話咧，我哋嘅理論話俾我哋知咧，其實粒子嘅速度係 random motion 嚟㗎。咁 random 嘅意思咧，即係話佢哋唔單止有唔同方向嘅速度啦，而個速度嘅大細咧，亦都係 random 嘅。咁有可能每一粒粒子有各自唔同嘅 velocity 嘅，所以我哋唔能夠好簡單地用單一個 v 咧去代表晒所有 particle 嘅 velocity。如果你嚴格嚟講咧，其實每一粒 particle 有自己嘅 velocity， 於是我哋會寫做 v1、v2、v3，如此類推咁多支唔同嘅 vector。然後你再留意埋，由於呢啲係 vector， 而且係一個三維空間入邊嘅 vector， 咁於是咧每一支 vector 我哋可以拆開做3個獨立嘅 component， 即係 vx、vy、vz。而每一個 v 其實你都可以咁樣拆嘅。對於每一個 component 嚟講咧，例如淨係對 vx 嚟講咧，佢都有可能例如向右或者向左啦。咁我哋習慣上咧又會用正同埋負咧去 describe 呢兩個唔同嘅方向。咁所以如果你將成件事拆散晒嚟睇咧，其實你 total 有 n 咁多粒 particles 啦，然後於是你有 n 咁多個 velocity vector， 每一個 vector 你可以拆做3個XYZ 嘅 component， 所以其實 total 咧，你應該有3n 咁多個獨立唔同嘅數字你需要處理嘅，而個 n 其實通常都好大嘅，至少你講緊1 mol 2 mol 嘅 particles， 所以個 n 咧係真係去到10幾20幾次方咁多嘅number 嚟嘅，咁當中仲會加埋正負號嘅混合，因為會用正負號嚟 indicate direction， 所以你真係要處理晒咁多個 velocity， 同時處理嘅話咧，你就需要一啲統計學上嘅so called 一啲平均值嘅運算啦。咁喺我哋真係做velocity 嘅計算之前咧，咁由於我哋喺氣體呢一課咧，通常要處理3 dimension 嘅 vector。而大家喺 syllabus 上咧就比較少處理三維空間嘅 vector，通常都係
二維空間一個平面上嘅 vector 為主啦。咁所以我哋就講清楚一啲 result 先。喺氣體而言咧 3D vectors 有3個 component 啦 ，Vx、Vy、Vz。然後我哋通常咧個 velocity vector 本身嘅 magnitude 咧，即係話個 velocity 嗰個速度嗰個數值本身咧係亦都有意思嘅。咁所以我哋會用就咁一個 v 字，即係冇箭嘴嗰個 v 咧，去表示個velocity 嘅 magnitude。喺 2D case 咧，如果你諗一個平面上嘅 vector 咧，你淨係得 Vx 同埋 Vy 嘅時候咧，你個 magnitude 可以好簡單地由不視定理計出嚟啦，就係 Vx square 加 Vy square 開方。而我哋想將呢一個 result 咧推演到去一個 3D 嘅情況，因為你喺 3D 嘅 case 咧，你依然要計個 velocity 嘅 magnitude 嘅，你依然都係要由 Vx、Vy、Vz 去計出嚟嘅。而我哋 state 一個 result 咧，就係喺 3-dimensional case 咧，計算方法同不視定理係好相似嘅，一樣都係將每一個 component take 個 square，然後加埋佢，然後攞個開方。咁呢個其實係不視定理喺三維空間嘅推廣嚟嘅。咁喺呢度我哋嘗試簡單解釋點解會有呢個結果啦。咁其實就來自於你計一個長方體，你問一個對角線嘅長度如何由佢嘅長闊高度計出嚟嘅啫。數學上咧，其實就話緊俾你知個對角線長度，即係個 d 咧，係由呢條式，即係 a square 加 b square 加 c square 開翻方計出嚟嘅。咁其實個計算唔係好難嘅啫。同學可以想像下，如果你係慢慢逐步計個 d 出嚟嘅話咧，你第一步咧，其實你會首先揾咗圖中嗰個 e 先嘅，個 e 咧就係瞓喺地下嗰條對角線嘅長度，你就會對地面嗰個不視定理咧，去地面個三角形做一次不視定理，所以 a square 加 b square 就計到 e square。計到 e square 之後咧，你再用打直嗰個直角三角形咧，就用 e square 加 c square 等於 d square。咁你就將呢兩條式 combine 咧，就會計到個 d square 啦。而 combine 嘅結果即係代走咗個 e square 之後咧，就會得到上面寫嗰條式。咁於是我哋會相信咧喺 3D case 咧，其實你由個 Vx、Vy、Vz 咧計翻個 magnitude 出嚟，其實都係靠翻呢條式嘅啫。好啦，咁我哋了解咗我哋點樣去表達 particle 嘅 velocity 之後咧，我哋就會睇下喺呢啲咁多個唔同嘅 velocity 裏邊，我哋要揾一個數字，我哋希望用一個數字 instead of 好多個即係 n 咁多個唔同嘅 velocity 啦，我哋希望揀一個數字 somehow 代表住啲 particle。整體大體上喐得有幾快，咁於是 somehow 我哋做一個average 嘅運算咁樣，咁我哋睇下呢件事點樣進行。咁理論上你有 n 咁多 particles 咧，每粒有唔同嘅 velocity vector 啦，咁所以就有v1、v2、v3 呢度去到 vn 咁多支 vector。咁我哋用一個符號啦，因為我哋會 take average 嘅，咁我哋就用呢個開山括弧呢個咁嘅符號啦，我哋就去 denote 一個 simple average。simple average 即係話就咁將 n 咁多個數加埋，然後除翻 n 作為一個最簡單嗰種平均數咁嘅意思。理論上咧，particles 咧咁多粒 particles 咧係喺成個空間上向各自唔同嘅方向咧 randomly 咁樣喐緊嘅，咁所以咧其實理論上任何一個方向咧都有可能揾到同等份量咁多嘅 particles 嘅，冇一個方向係特別嘅。咁於是如果冇一個方向係特別嘅話，你將咁多個唔同方向嘅 vector 加埋佢嚟到，然後除 n 咧，你就會話你有咁多粒向上就一定會有咁多粒向下嘅，平均而言，有咁多粒向左亦都應該有翻咁多粒向右。所以 velocity 咧，如果你就咁用 vector 嘅方法嚟加埋咧，基本上相反方向嘅一定會同你 cancel。於是你會預期咧個結果就係個
average of v 呢支 vector 咧，即係話將咁多支 v1 由去到 vn 咁多支 vector 加埋佢除 n 計出嚟嘅答案咧，應該一定係0啊，因為所有嘅 component 咧會傾向互相抵消。於是呢個結果話俾你知咧，其實你就咁將咁多個 velocity 加埋晒咧，基本上你一定會計到0。而呢件事係好差嘅。點解咁差咧？因為佢就係話緊俾你知，無論你啲粒子幾快，或者即係整體有幾快，或者整體有幾慢都好啦，你對所有嘅 velocity vector 計一次平均數，即係計一個所謂嘅 simple average velocity 咧，你永遠都係計到0。咁於是即係話呢個所謂 average velocity 係反映唔到你嘅粒子嘅整體而言係快定慢，因為無論點咧，你都會計到0。咁所以呢個唔係一個有用嘅 average 嘅運算，起碼喺呢個情況之下，對你嚟講係冇乜用嘅。頭先我哋提過話，既然你啲粒子係 randomly 向住唔同嘅方向咁樣喐緊，然後你 take 一個 simple average of 咁多支 vector， 你會計到0啦，因為各個方向抵消。咁跟住我哋再推演少少啦。如果我唔係將咁多支 vector 就咁加埋，我係逐個 component 嚟睇嘅話，舉個例，我淨係睇 Vx， 即係話 x component。咁當然我知道 Vx 咧應該有，例如代表左右嘅話，咁可能有好多係正嘅 Vx 代表可能向右飛，然後有好多係負嘅 Vx 代表向左飛啦。然後如果你淨係對 x component 做一個 simple average， 即是說你將咁多粒 particle 嘅 x component 嘅velocity 嘅 x component 加埋，然後除 n 咧，應該都會計到0嘅，因為同頭先嘅理念一樣啦。有幾多粒向右，就應該平均而言有翻幾多粒向左啦。咁所以有正有負之下加埋咧，都應該係0嘅。咁所以 Vx 嘅平均數會係0啦，Vy 同 Vz 嘅平均數各自咧都應該係0嘅。咁呢個就係我哋面對嘅處境啦，即係話就咁 take 一個 simple average 咧，係無論啲 particle 有幾快有幾慢都好咧，你個運算上咧總會計到個0嘅數字。剛才就講咗一啲對 velocity 就咁做 simple average 嘅問題啦。如果大家想對呢個情況有個清晰啲嘅理解咧，呢度就提供咗一個簡單嘅數字嘅描述，等你去知道發生咩事。咁我哋用一個好簡化嘅版本，假設我淨係得3粒 particles 嘅啫，然後再假設咧佢哋喐嚟喐去咧唔係 3D 嘅，我淨係講 one dimensional， 即係一係前一係後嘅情況。咁我哋將佢稱之為x direction 啦，so call。咁由於咧，我哋頭先就已經相信咧對呢個 x 方向嘅 component， 你就咁做個 simple average 加埋一定等於0嘅。咁於是我設計呢3個數字嘅時候咧，我就刻意揀到咧，例如V1 等於正1 ，V2 等於負3 ，V3 等於正2，咁就特登令到你將3個 V 加埋之後咧，啱啱好正方向嘅就係3，負方向嘅都係3，啱啱好就抵消咗。咁當然你話喺3粒 particle 之下，可能係一個好特登夾硬嚟嘅情況啦。但係如果喺 n 粒 particles 好大量，而各自都全部做緊 random motion 之下咧，呢個會係個幾合理嘅假設嚟嘅。咁如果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你對 v 就咁計 simple average 嘅就梗係0啦，因為1減3加2除翻3就一定係0。咁於是呢個 average 咧，即係 simple average 係做唔到啦，即係冇乜好嘅意義俾到大家。咁但係如果你係都要想問呢3個 v 平均嚟講，你唔好理佢向前定向後啦，數值上平均而言有幾快咧？咁你其實有其他選擇嘅，即係做個 average。例如話你可以唔理方向，淨係將啲數字加埋佢，即係話1咯。然後加3咯，然後加2咯，然後除翻3咁樣，咁你係會計到一個non-zero 嘅數嘅，你會計到2嘅。咁其實呢個2字係幾好嘅，因為個2咧就大概反映住啲 particle 咧
約莫有幾快，你唔理會個方向，總之約莫嘅速度就係2啦咁樣。咁其實係有意義嘅。咁當 particle 整體快啲嘅時候咧，呢個數字咧都真係會快咗嘅。咁但係呢一種先剔咗個 absolute value 再做平均呢一種運算有個唔好處嘅，喺數學上咧呢一種運算係一個幾唔自然嘅運算嚟嘅，因為你係一個好 selective 嘅 operation， 即係話其實你對於啲正嘅數字，即係話正1啊正2呢兩個數咧，你就選擇唔去搞佢嘅。但係你對於一個負嘅數字，即係-3咧，你就淨係偏偏針對佢咧，將佢變翻到正3。咁於是我哋就覺得係個幾唔自然，因為你選擇性咁樣執法啊，你選擇性咁針對咗某啲數字咧去做 operation， 然後有一啲數字你就唔搞咁樣。咁通常就唔會好自然地發生，係一啲好人為嘅嘢嚟嘅。咁於是我哋就傾向唔太做呢件事。第二個可能有效嘅建議咧，就係咁，不如 take median 咯，咁唔好計 mean 啦，計 median，淨係攞中間個數咯。咁喺呢度你都會有嘢嘅，就計到正1咯。咁但係 median 咧有個唔好處嘅，就係呢個1咧，其實你冇用盡晒咁多個 data，你上下嗰兩個即係話無論 V3 係正2定係正1000都好咧，你個 median 其實都係1嘅。咁於是佢反映唔到真係每一粒 particle 嘅效應，可能有啲 particle 真係快咗，但係喺個 median 上高係反映唔到出嚟，咁所以都唔算係一個好有意義嘅數字。咁第三個建議咧，可能係不如我為咗將啲數字變晒做正數，我又想全部做同一樣嘅處理，咁不如大家一齊 square 咗佢啊！咁因為無論正數 square 定係負數 square 出嚟都一定會係 positive 嘅 number， 咁所以大家全部做 square，咁咪冇選擇性執法咯。咁於是每人都 square 咗，然後加埋除3，咁你就會計到 4.7 嘅。咁呢個數字係都有用嘅，即係都反映住一個non-zero 嘅數字啦。你個你個組 data 越大，個出嚟個結果亦都真係越大啦。咁但係 4.7 咧，我哋覺得佢唔係 speed 嚟嘅，因為你係將每一個 speed 咧 square 咗，然後取平均，所以你見到個單位咧，我都刻意寫做 meter square per second square 嘅，佢唔係真係一個 speed 嚟嘅，佢係一個 speed 嘅 square 嘅數值。然後你攞咗平均數，咁所以咧，4.7 本身咧就唔反映嗰組粒子速度嘅大概有幾快嘅。如果你真係想要翻所謂大約有幾快呢一個數字咧，其實你要將個 4.7 咧開翻方。當你將個 4.7 開翻方，你計到 2.2 嘅話咧，somehow 呢個 2.2 就話緊俾你知，你呢一組粒子咧平均喐得有幾快啦。當然呢個平均就唔係一個簡單意義上加埋除 n 嗰種平均，而係 square 咗加埋除 n， 然後再開方嗰一種平均。咁所以你係同時做咗3個 operation 嘅，先 square 啦，跟住再加埋除 n， 即係 take 個 mean 啦，然後再開翻方。咁於是呢3個動作咧就叫做 root mean square。咁個次序係先 square， 跟住 take mean， 跟住 take square root。咁我哋稱之為 RMS。咁通常啲書咧就會寫佢為root mean square velocity 或者 VRMS 咁樣。咁有陣時為咗簡單方便咧，我哋亦都就咁將呢個 root mean square speed 咧就稱之為 c。咁於是我下面寫低咗咧，如果你見到 c 啦，即係 c 就係 formula list 入邊用嗰個 c， 又或者你見到書如果寫 VRMS 咧，都係指緊呢個 2.2。頭先我哋見過我哋介紹咗唔同形式嘅取平均方法啦。咁我哋見到其實舉例咧就舉咗4種唔同嘅平均值計算嘅方式。咁例如 simple average 啦，或者你 take 咗 absolute value 再取 average 啦，又或者計 median 啦，甚至計 root mean square speed。咁turn out咧，你用唔同計算平均值嘅方法咧，你係對同一組數據咧有機會計到唔同嘅結果嘅。咁跟住你話咁我應該用邊樣啊？呢度想強調嘅係咧，其實唔係我哋揀嘅，
係個大自然揀嘅，即係話當你用一啲物理原則或者物理嘅公式或者物理嘅想法去分析你嘅 system 嘅時候咧，其實喺你個理論推導嘅過程當中咧，你嗰條式本身咧係會指示你去究竟應該用邊一隻average 先至叫做合適嘅。咁我哋之後會真係計算呢件事啦。我哋最終會見到咧，其實個大自然或者個理論本身咧係指示緊我哋應該要用 root mean square 嗰種平均數，即係話嗰個理論計算咧係會叫我哋將啲 v square 咗先，然後先至做 average 咁樣嚟到運作嘅。咁我哋陣間就會見到噶啦。好啦，喺呢度咧，咁我哋真係落手去計算由粒子撞擊所造成嘅 pressure 啦。咁於是我哋首先 recall 翻 pressure 嘅定義啦，就係應該係所有粒子所構成嘅 total collision force，然後 per area 嘅。咁我哋稍為將呢一樣嘢慢慢拆細，然後逐嚿分析啦。我哋首先咧，既然你計晒 all molecules，於是我就集中注意力喺一粒 molecule 上高，先計咗一粒 molecule 造成嘅撞擊力 per area， 然後我將佢乘翻 n 咁多粒。然後既然係一粒 molecule 嘅撞擊力咧，咁我哋 focus 喺撞擊嗰一下。撞擊嘅力咧，牛頓教我哋係要用 mv 減 mu， 即係 change of momentum， 然後 per unit time 咁樣嚟計嘅。咁所以就應該係每粒 molecule 你要計 mv 減 mu 除 t， 然後計咗啦，將呢個答案乘 n 咁多粒 molecules， 然後除翻個 area of 個 wall 啦。咁如果你真係去睇下一粒 particle 撞埋埲牆度嗰一刻發生咩事咧，咁我哋就留意右下角嗰幅圖啦。我哋淨係睇住 x component 嘅話咧，咁佢就會用打橫 vx 嘅速度飛埋去埲牆度啦，然後做一個撞擊。如果你當咗你個撞擊係elastic collision 嘅話咧，咁佢飛翻出嚟嗰個速度咧，就應該同之前一樣嘅，咁就唯一係個正負號調轉咗嘅啫。咁所以當你計個 mv 減 mu 即係 change of momentum 嘅時候咧，咁就會啱啱好咧，兩者係off 咗一個正負號，咁所以係負 vx 減 vx。咁呢度我就剔咗向右為正嘅，咁所以向左為負。咁於是計出嚟嘅 change of momentum 咧就係負2 mvx。咁其實嗰個負咧就唔係好重要嘅啫，因為佢只係話俾你知個 change of momentum 係向左。咁但係我哋比較關心嘅咧係個 pressure 有幾大，即係個 pressure 個數值本身。咁所以咧，如果你淨係攞翻個 change of momentum 嗰個數值，即係2 mvx 嗰度嚟計，擺落個分子度，咁於是除翻個 time 啦，咁然後你咧就要對呢一個數值咧，即係呢個2 mvx 除 t 呢個數值咧，去 take 一個 average 嘅。而呢個 average 咧，由於係每粒粒子有唔同嘅 vx 嘅，咁所以你就對佢咧就做一個平均值嘅計算咁樣，然後你再將呢一個平均嘅 collision force per molecule 咧乘翻 n 咁多粒，除翻個 area 就應該會係個 pressure 噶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仔細地去睇下呢一個 pressure。我哋話將每一個2mvx 即係 change of momentum per unit time， 然後 take average 再乘 n 除 a 呢一個咁嘅 expression 咧，我哋點樣可以繼續做落去？咁嗰個括弧咧係代表simple average 咁解嘅。咁即係話就咁將咁多粒 particle 嘅 contribution 加埋除 n 咁樣，咁就計到嗰個所謂每粒 particle 嘅 average collision force 啦。咁呢度咧，我哋就要理論上要計下個撞擊時間，先至知道嗰個 collision force 啦。咁理論上咧，呢度個 t 咧係 refer to 粒 particle 撞埋埲牆度，掂到埲牆嗰個接觸時間嘅，所以我將佢稱之為 impact time。咁理論上應該好短嘅。咁我就用下邊咧有兩幅我手畫嘅圖啦，即係手游咗少少 area 嘅圖啦。
咁左邊個幅咧就表示一個實際嘅情況，即係話理論上咧粒 particle 撞到埋去埲牆度，可能會掂到埲牆一段好短嘅時間，咁嗰段時間就係嗰個 t， 即係 impact time。咁喺嗰段時間入邊咧就會產生 collision force，所以你會見到咧會有兩座好尖嘅山，喺嗰段時間嗰度出現，咁嗰一剎那咧個 force 好大嘅。咁而點解會有兩座山咧？其實應該有好多座山嘅，因為理論上咧嗰粒 particle 咧係撞到埲牆度產生咗一下 collision force 啦，然後反彈，然後翻咗去對面嗰埲牆嗰度撞咗對面埲牆一下，咁於是再彈翻嚟，於是來回咗一轉咧就去到下一個collision 咁樣，咁於是係兩座山之間咧係隔咗個 particle 嘅來回時間嘅，咁嗰個 time 咧我哋稱之為 round trip time。咁計出嚟咧就係由於佢要來回行 L 咁多嘅距離，所以 total distance 咧應該係 2L。然後你要計時間咧，咁你除翻佢打橫嘅速度啦，就係 Vx。咁所以個 round trip time 咧就係 2L over Vx。咁跟住咧呢個位咧就係同學睇書或者睇個推導過程入邊最疑惑嗰部分，點解我會突然之間將個 t 咧換咗做 tr？ 點解係咁咧？由於因為我哋要計緊collision force per molecule 㗎。collision force 咧個意義咧理論上係 change of momentum per unit time 㗎。咁然後如果你好嚴謹地計，當然就係左邊嗰幅圖啦，即係兩座好尖嘅山啦。咁但係你會留意到咧，喺兩座山之間咧，其實即係喺個 round trip time 嗰個成段時間，即係話呢個 particle 離開咗埲牆，直至到佢再翻嚟之前啦，中間嗰段成段時間咧，其實係冇 collision force 嘅嗰粒 particle，因為佢都離開咗埲牆啦嘛。咁所以咧喺嗰一段咁長嘅時間裏邊咧，其實嗰粒 particle 係冇對個 pressure 造成任何嘅貢獻嘅。佢所有嘅 change of momentum， 即係嗰個 EMVX 咧，當然你會話淨係喺個接觸時間入邊發生啦。但係如果你冇辦法分開每一下 collision， 例如話你擺隻手落埲牆度，其實你摸唔到每粒individual 嘅粒子㗎嘛，你只係能夠摸到咁多粒粒子同時之間俾你嘅所有嘅 force 嘅總和㗎啫嘛。咁所以咧，其實你又冇必要真係要去好仔細地去分辨到呢度係第一座山，跟住係第二下碰撞嘅撞擊，第二座山嗰個將個 force 拆到咁微細，你係分唔到㗎。咁於是咧，你喺整體而言咧，你就會話幫我知，總之每隔 tr 咁耐咧就出現一次碰撞，即係話每隔 tr 咁耐咧就發生一座山咁多嘅 change of momentum。咁你喺幅圖上其實係合理嘅，因為嗰個山咧係好間歇性地出現，總之每隔一次 tr 就有一座山。咁於是如果你計時間上你睇得比較長嘅話咧，你就會話總之每隔 tr 咁耐咧就出現一次 EMVX 嘅 change of momentum。咁所以on average 咧，呢個 average 係指時間上嘅 average， 你就會有每隔 tr 出現 EMVX 咁多嘅 change of momentum， 所以你計 force 嘅時候咧，你就會將 EMVX 呢一個 change of momentum 咧 over tr 啦，咁就代表咗右下角嗰幅圖就係你拉勻咗個individual 嘅每座山俾你嘅 force， 而將佢睇成一個持續嘅貢獻。咁出嚟嘅結果係冇分別嘅，因為你一樣喺同等咁多時間裏邊改變咗同等份量嘅 momentum。咁呢個就係一個某程度上係一個時間上嘅平均運算啦。好啦，如果你接受到我哋可以將個 impact time 即係個 t 換做 tr， 即係個 round trip time，愛嚟計一個時間上佢持續地
有俾出幾多collision force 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將 TR 嗰個 expression 即係 TL over2L over Vx 咧代埋落去嗰個括弧入邊。咁你啱啱好約咗個2啦，然後 Vx 咧就會顛倒，然後上咗去個分子度嘅。咁於是你會有 mVx square over L， 然後乘 n 除 a。於是你會發現咧，你可以將個 m 抽出嚟啦，因為對每粒粒子嚟講咧，佢哋嘅mass 咧，即係 particle 嘅 mass 咧，應該係相同嘅，所以個 m 咧喺咁多個粒粒子嘅加埋，即係分子上面每一個 term 入邊咧，個 m 係一個 common factor 嚟嘅，所以你可以將佢抽出去個 average 嗰個括弧出邊啦。咁然後個 L 咧一樣啦 ，L 都係對每粒粒子嚟講，佢來回所需嘅距離咧，都係兩埲牆之間嘅距離嚟㗎。咁所以個 L 抽得出去，咁於是你會見到係 nm over al， 而個 al 咧就係 cross section area 乘翻個 length， 於是就係嚿 gas 嘅 total volume。然後個括弧裏邊剩翻嘅係乜嘢咧？就係Vx square，Vx square 括住咗，即係話每粒 particle 都要將自己個 Vx 攞出嚟，然後 square 佢，然後加晒咁多粒 particle 除翻 n 咁樣嘅意思。咁所以我哋呢度咧就係計緊 Vx square 嘅平均數啦。咁所以呢度就回應翻開頭我哋話點解係個理論計算去話俾我知，我哋要用邊一款嘅 average 咧？因為就係呢個位話俾我哋聽啦，係佢咁啱嗰兩個 Vx 會自己乘埋咗變成 Vx square， 然後佢話俾我哋知要對呢個 Vx square 取平均數嘅，咁所以其實唔係我哋揀嘅。然後咁我哋點計到呢個 Vx square 嘅平均值咧？咁我哋就留意咧，由於之前所講個 magnitude of velocity 咧，即係 v square 咧，係來自 Vx square 加 Vy square 加 Vz square， 每粒 particle 都係咁計嘅。雖然每粒 particle 嘅 v 唔一樣啦，咁於是你對呢一條式 take 個 average 咧，你就會發覺 average of v square 即係個 magnitude of velocity 嘅 square 咧，就等於右手邊 Vx square、Vy square、Vz square 呢三個 term 各自嘅平均值嘅相加。然後你再有一個假設咧，就係理論上x、y、z 三個方向咧應該係對稱嘅，即係話冇任何一個方向係比較特別。於是你會相信咧，無論 Vx square、Vy square 定 Vz square 咧，佢哋計出嚟嘅平均數嘅答案咧，應該係相等嘅，咁就代表呢三個方向應該係互相對稱啦。咁如果呢件事係啱嘅話咧，你就會當咗Vx square、Vy square、Vz square 呢三個數字完全一樣啦。咁所以上面嗰條式咧嘅右手邊咧可以寫做三個 Vx square 嘅平均值。而如果你接受呢一點咧，你就可以調轉將 Vx square 嘅平均數咧睇成為 V square 嘅平均數嘅1/3啦。咁你見到我喺個 symmetry 嗰隻字嗰度咧打咗個問號嘅，咁即係話其實你應該要諗一諗，我哋係咪可以咁樣假設嘅咧？我哋係咪可以將 x、y、z 呢三個方向視為完全對稱嘅咧？咁其實唔完全啱嘅呢件事。舉個例，例如呢嚿 gas 擺喺地球上邊係有萬有引力，地球嘅重力係會將佢吸向下，咁即係話上下呢個方向咧，好明顯係比較特別嘅，因為佢受重力影響嘅。咁但係如果你當咗佢上下左右前後係完全互相對稱嘅三個方向咧，基本上你就呃緊你自己，你無視咗 gravity 嘅影響。咁所以點解呢個咁樣嘅理論模型我哋唔100% 相信晒佢嘅準確性咧？就係因為喺你嘅計算過程中咧，其實你有意無意之間你係做咗好多呢啲咁樣嘅假設，當然係為咗簡化你嘅計算啦。但係其實你係喺呢啲假設喺呢啲簡化裏邊咧，其實係計少咗好多現實可能存在嘅效應咯。咁冇話啱唔啱嘅，即係你知道一定係計少一啲嘢㗎啦。但係
方便咗你去將你嘅理論proceed 落去啦。咁我哋會問嘅唔係淨係單純啱唔啱，我哋會問錯咗幾多，喺咩情況之下會係一個合理嘅 assumption。咁 pressure 嘅計算就差唔多到尾聲啦。既然你識得將 Vx² 嘅平均值代做1/3個 V² 嘅平均值咧，你就可以將呢個 result 代咗落去上面啦。你就會得出咧PV 等於1/3 nm 跟住乘 V² 嘅平均值。咁如果你用 root mean square 嚟到表達，即係話你將個 V² 嘅平均值開返方，然後寫做 VRMS 嘅話，或者寫做 C 嘅話咧，咁你就會得到公式表上面嗰種寫法 PV 等於1/3 nmc² 啦。喺而家 DSE 嘅 syllabus 裏邊咧，其實我哋就唔考生點樣去derive 呢條式嘅。即係話之前嗰幾張 slide 嘅計算咧，理論上考生係可以唔識嘅。但係如果你完全唔識得頭先講嘅嘢，你純粹背咗嗰條式嘅話咧，其實好大機會就係你唔識得用呢條式，你亦都唔知道點解呢條式係有意義，或者佢背後有啲咩假設嘅。咁我哋最好咧就係要理解下呢條式寫咩啦。呢條式最重要嘅一樣嘢咧，就係佢嘗試幫你喺宏觀世界同微觀世界之間咧建立咗一啲聯繫。如果你睇左手邊咧，左手邊嘅 quantity 係 P 同埋 V， 呢兩個係一個宏觀嘅數量嚟嘅，即係話你擺個 Bourdon gauge 落去，你直接度到嘅 pressure 啦，同埋你睇下個氣球個體積，你直接度到嘅 volume 嚟嘅。咁然後右手邊咧，佢係 N、M 同埋 C。咁呢啲東西咧，全部都係同粒子有關，即係基本上你係睇唔到，亦都摸唔到嘅，係你嘅理論模型裏邊嘅嘢嚟嘅。咁於是其實呢條式咧就可以幫你將一啲你實際喺個 lab 度度到嘅嘢，即係話左手邊聯繫到去你理論上想像嘅粒子嘅畫面裏邊。咁解釋下嗰3個英文字母嘅意思啦。N 咧就係 number of particle， 咁你留意咧呢度係大階 N 嚟嘅，就唔同於 PV 等於 nRT 入邊嗰個細階 N。咁當時 PV 等於 nRT 咧嗰個細 N 咧，我哋係數緊 number of mole 嘅，而喺呢度咧嗰個大階 N 咧，你係用直接數，即係話有幾多粒你就計幾多粒。咁呢個係 direct counting 嚟嘅。然後個細 m 咧喺我哋計嘅時候，因為我哋係計緊 particle 嘅 collision mv 減 mu 除 t 咧，而整咗個 m 出嚟嘅。所以呢度個細 m 咧其實係mass of each gas particle， 千祈唔好將佢誤會咗當成為成嚿 gas 嘅總質量，咁呢件事係唔啱嘅。然後C 咧就係 root mean square speed of gas particle 啦，即係話平均而言粒子大概有幾快啦。咁通常我哋會用呢個角度去理解咩叫做 C 嘅。喺DSE syllabus 裏邊咧，考生需要知道剛才嗰條式啦。唔使考個推導過程，但係你需要知道喺呢個理論入邊，你曾經用過啲咩假設。咁於是咧，如果你單純地背咗啲 assumption 咧，其實就好冇意思嘅，因為你其實唔知道點解會有呢啲假設。咁於是我就喺呢度將嗰啲假設咧簡單地話一話俾大家知。第一個 assumption 咧就係你假設咗你嚿 gas 咧係有好多嘅 particle， 而且係一個 random motion 嘅狀態。咁呢度所謂 random motion 咧係指緊冇任何一個方向係比較特別。咁其實你喺個計算過程入邊咧，其實你有用過呢個 assumption 㗎。當你將 Vx² 呢個平均數睇成為同其他方向嘅V² 嘅平均數相等嘅時候咧，其實你已經當咗每一個方向係互相對稱㗎啦。咁所以呢個 assumption 係對你嘅計算嚟講係好有意義嘅。咁但係你亦都要審視一下咧，其實呢一個 assumption 本身喺現實上係唔係一個好嘅 assumption，即係話成唔成立？咁理論上，如果你覺得
gravity 係存在，而且係影響啲氣體粒子嘅話咧，其實你就應該覺得呢個 assumption 係有啲問題嘅。咁所以如果你睇到一啲大尺度系統，例如話地球嘅大氣層咁樣，你係真係會見到地面嘅粒子係比較多啦，高嘅地方嘅粒子會比較稀薄啦。咁呢個就真係 gravity 嘅影響嚟嘅，所以係的確有機會呢一樣嘢影響到你個氣體嘅 behavior，從而導致到你嗰個計算結果咧未必吻合於個現況嘅。第二個假設咧就係我哋假設咗 molecules 係冇 size 嘅，即係話獨立一粒 molecule 嚟講咧，佢個體積本身咧係可以忽略嘅。氣體嘅體積並不是由 particle 嘅體積造成，而係由 particle 之間所霸佔嘅空隙或者 particle 之間嘅 separation 咧去控制個 volume 嘅。咁而呢件事你喺個計算過程度有冇用過咧？其實有嘅，只不過你冇留意嘅啫。就係喺你計嗰個 particle 嘅 round trip time 嘅時候，你係要將佢個來回距離咧，即係個 EL 咧，然後除個 Vx 嘅。嚴格嚟講，如果你當個 particle 係個波啦，而個波係有 size 嘅話咧，其實個 particle 係唔使行足L 咁長嘅，即係單程嚟講，實際上應該係個 particle 咧，由於佢有 size 咧，所以其實喺頭同埋尾咧，佢係可以行少各自係 R 咁多，我當 R 就係嗰個 molecule 嘅半徑啦。咁即係話佢係唔使行晒成條路嘅，佢只係行 L 減 2R 咁多嘅啫。咁但係如果你當咗個 particle size 係 very small 嘅話咧，你就會當咗個 R 咧其實就好細嘅，所以 L 減 2R 咧你就當佢基本上就等於 L 就算㗎啦。咁於是其實你曾經用過，不過你唔覺嘅啫。咁而呢件事咧，我哋相信都應該似似地嘅。咁尤其是當你個氣體嘅 volume 好大嘅時候咧，其實就應該都幾好嘅 assumption 嚟嘅。但係如果喺你個氣體比較細舊啦，即係佢比較 dense 啦，volume 比較細嘅時候咧，其實有機會你係唔可以忽略 particle 嘅 size，而需要可能做少少 correction 嘅。第三個假設咧就非常之重要啦，就係我哋假設咗咧啲 molecules 咧，氣體嘅 molecules 係分得比較開嘅，從而佢哋粒子與粒子之間嘅任何嘅 interaction 啦，即係話有可能如果出現 attraction 啦，或者 repulsion， 即係我哋平時講開嗰啲咩 van der Waals force 嗰啲咧，我哋都當晒係唔存在，而我哋冇計過嘅。咁你幾時用過呢一個假設咧？就係你係完全當咗粒子喺成個飛行過程當中咧個速度係冇改變過，即係話你好夠膽地將 2L 除 Vx 咧，你就已經係當咗佢喺成個來回嘅過程當中，佢 keep 住同一個速度 Vx 去行走。而呢件事其實未必真係咁啱，因為理論上你係覺得particle 之間可能會有 intermolecular force， 所以佢喺飛行嘅過程中，其實無時無刻係感受住來自其他 particles 嘅牽引嘅。咁當然你話如果要計晒呢啲咁多嘅 effects 咧，係好難計，因為你一粒 particle 會受住其他 n 咁多 particles 嘅影響啦。咁喺呢度，所以我哋冇計到啦。咁佢嘅結果就係咧，你會當咗每粒 particle 嘅 velocity 基本上 constant 啦，除咗喺 collision 碰撞嗰一刻會反彈之外，咁其次咧就係你會當晒所有嘅 molecules 咧，或者成嚿 gas 所蘊藏嘅能量咧，其實淨係來自於 particle motion 嘅 ke 嘅啫。咁 particle 之間嗰啲所謂咩無形嘅彈弓啊，咩 intermolecular force 啊，你全部當晒冇嘅話咧，咁就即係話 molecule 之間係儲唔到 potential energy 嘅，因為成條彈弓你都當睇唔到㗎啦。咁冇 potential energy，於是成嚿 gas 嘅總能量，即係 so-called internal energy 咧，其實就等同於 total ke 嘅。咁呢個係一個幾大膽啦嘅假設。而個結果係咧，我哋知道當 particle 真係比較近嘅時候咧，嗰啲 intermolecular force 咧真係會大㗎。理論上個距離越遠，感受到 particle 互相之間嘅力就當然係細啦。咁所以理論上咧，當粒子
聚集得比較近嘅時候咧，個 interaction 咧照計就唔可以忽略嘅。咁大家亦都知道，當啲 particle 真係足夠近嘅時候咧，有可能成個 gas 咧會轉 state，會變咗做 liquid 啊嗰啲咁樣嘅狀態。咁所以呢個 assumption 咧，其實好明顯就只係對嚿 gas 真係比較dilute啦，即係 particle 分得開啦。咁呢件事發生喺high temperature 同 low pressure 之下咧，咁呢個 assumption 會比較啱嘅。第四個喺呢個計算入邊都好重要嘅 assumption 咧，就係你當晒所有嘅 collision 係 elastic。咁當然計算上係好方便，因為你可以好容易就計到個 momentum change，個 velocity 係唔會改變，所以個 total ke of 一粒 particle 咧係唔會突然之間少咗咁樣，即係 no ke is lost 啦。咁理論上呢件事應該啱嘅，因為如果個 ke 會 lost 嘅話咧，咁你就即係話你攞住嚿 gas 喺手，佢啲 particle 一路碰撞，每一下都會消耗咗啲能量，咁嚿 gas 咪越嚟越少能量咯，咁就其實有點而奇怪嘅，咁所以我哋都當喺呢個階段唔太質疑呢個 assumption 啦。第五個 assumption 咧，就關於個 collision time 嘅。咁我哋曾經做過咧，就係我哋將個change of momentum over time 嗰個 t 咧，分母嗰個 t 咧，由個collision time 即係接觸時間嗰個 t 換咗做 round trip time 嗰個 tr。背後個原因我哋講咗啦，就係對時間取平均數，每隔一段時間之下就有一座山出現咁樣。咁理論上，每隔幾耐出現一座山咧，就應該係接觸時間，即係個 t 啦，座山嘅闊度啦，加埋佢撞完之後做嗰個來回嘅 round trip 所需嘅時間，即係 tr 嘅。咁如果你當咗個碰撞時間係好短嘅話咧，你就可以唔理嗰個 t，就淨係將 t 加 tr 咧當做 tr。咁呢個就係我哋喺之前計算嗰度咧，我哋就直接換咗佢，就每 tr 嘅呢段時間就改變2mvx 咁多 momentum 咁樣。咁呢度都值得即係刻意提翻啦，即係話我哋當咗個 t 其實係好細，遠遠比 tr 細好多，你先至可以做呢個咁樣嘅simplification。頭先就介紹咗呢個 kinetic theory 如何計到 pressure 啦，亦都介紹咗當中隱藏咗幾多個假設啦。咁希望大家都了解到呢啲假設幾時成立，錯起上嚟有幾錯同埋有幾合理啦。咁呢度咧就翻去第二個問題啦，就係喺 kinetic theory 上頭先計到 pressure，咁點樣計到 temperature 咧？咁我哋一路以嚟喺中三灌輸俾同學嘅觀念咧，就係temperature 同粒子嘅速度相關，用比較精準嘅語言咧，就係 temperature 直接正比於粒子嘅平均動能 average kinetic energy。咁當時咧就係中三就強行將呢個觀念塞咗俾同學嘅，就冇證明過點解嘅。咁如果你真係要計嘅話咧，即係話你真係計下個kinetic energy， 每粒粒子嘅 kinetic energy 計咗一次，然後真係計下佢個平均數咧，我哋可以嚴格地 prove 到呢一個平均動能咧，真係同 T 成正比嘅。咁計嘅方法唔難啦，你就每粒 particle 嘅 ke 就係2/mv²，然後你對呢個東西除一個 simple average，咁即係話對每粒粒子計一次2/mv²，咁當然每粒粒子有自己嘅 v 啦，咁所以有 v1² 跟住2/m啦，然後2/m 乘 v2² 啦，如此類推咁樣 n 粒，然後真係加晒除 n。咁我哋之後咧就望一望我哋點樣 simplify 呢個 expression， 然後將佢變做一個同 temperature 有關嘅 expression。個 simplification 其實都唔困難嘅。如果你將2/mv² 呢個 average 裏邊嗰個2/m 咧，由於對每粒 particle 嚟講都係 constant 嚟嘅，咁所以係一個 common factor，你可以抽出嚟啦。抽完之後咧，你就會發覺你要處理嘅淨係嗰個 average of v² 嘅啫。咁你攞翻之前嗰條式 PV 等於1/3 nmv² 咧，你可以將個
v square 咧就代落去上高嘅。咁然後當你咁樣代嘅話咧，你就會得到 kinetic energy 嘅 average 啦 ，in terms of PV 嘅。咁然後你再留意翻個 PV 咧，其實就係 nRT 嚟㗎。咁所以當你代走咗個 v square in terms of PV， 然後將個 PV 換埋做 nRT 之後咧，你會得到以下呢個樣，1/3 nm v square 咧就係 nRT 啦，然後代咗入去咧就係mv square 嘅平均值等於3 nRT over n。咁嗰個nRT over n 咧，咁你會留意到咧，有兩個 n 係互相做緊一個除數嘅，上面個 n 係 number of moles， 下邊嗰個係 number of particles。呢兩者本身係有關係，因為其實你都係用緊唔同嘅方法去數緊同一堆 particle 嘅啫。咁所以你可以留意到咧，其實細 n 同大 n 先天上咧係有一個關係嘅。你將總粒子數即係大 n 咧除翻1 mol 嗰個數量，即係 Avogadro's constant Na， 咁你就會數到有幾多 mol 啦。咁所以當你將呢條式寫翻出嚟嘅話咧，你就會發覺細 n over 大 n 咧就係1 over Na 嚟嘅。咁於是咧，你再將細 n over 大 n 等於1 over Na 代埋落去嘅話咧，然後加埋個1/2咧，你就會 show 到個 average of kinetic energy 咧等於3 over 2跟住 RT over Na 啦。咁你會留意到咧個 average of kinetic energy 咧，右手邊嗰個 expression 3啦、2啦、跟住 R 啦同埋 Na 咧，呢4個字都係 constant 嚟嘅。咁所以你會相信咧，個 average of kinetic energy 咧，基本上係直接正比於個 temperature 嘅。咁喺呢度咧，我哋就希望對呢一個kinetic energy 同 temperature 呢個關係咧，做少少物理上嘅理解啦。呢條式咧本身公式表係有俾到大家嘅，但係大家要好清楚咧，知道嗰個 E.K 係指咩意思啦。個 E.K 係 average kinetic energy 嚟嘅，咁佢就冇喺個公式表度寫得好清楚嘅，即係究竟係 total Ke 定係 average Ke， 咁你要知道呢個係 average Ke 嚟嘅。咁佢最簡單嘅理解就係個溫度直接反映咗 gas particle 嘅平均動能啦。咁呢個係中3程度嘅理解。咁如果你仔細睇呢條式咧，你就發覺個 proportional constant 裏邊咧其實冇 m 嘅。咁即係話理論上對於任何一嚿 gas 咧，只要佢係 gas 啦嚇，無論佢係一嚿輕嘅 gas 定係重嘅 gas 咧，咁我呢度用咗 hydrogen gas 同埋 oxygen gas 做例子。大家個 molecular mass 係絕對唔相同啦 ，hydrogen 係輕好多，oxygen gas 係重好多嘅每粒。咁但係哪怕個 mass 相差咁多，但係只要佢哋擺喺同一個溫度之下咧，每粒 gas particle 攞到嘅 average Ke 咧係應該相同嘅。咁於是呢個就係同 mass 冇關係嗰個意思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每粒 particle 其實攞咗個 kinetic energy，個 kinetic energy 其實係1/2 mv square 嚟嘅話咧，咁你就會話因為重嘅 particle， 例如 oxygen， 佢會有個大啲嘅 mass 啦，咁佢攞到相同嘅 Ke 啦，同 hydrogen 相比，咁所以咧大啲嘅 m 咧就必然會對應一個細啲嘅 c 啦。咁細啲嘅 c 咧，即係話俾你知 oxygen gas 嘅 particle 可能大家都喺25度之下咧 ，oxygen gas particle 會喐得慢啲。hydrogen gas particle 會喐得快啲，但係每粒 particle 無論 oxygen gas 定係 hydrogen gas 都好啦，平均嘅 Ke 係會相同咯。最後咧就係課大家考試用嘅，考試好多時會問大家一啲root mean square speed， 可能你直接計算啦，或者要你去估算一啲變化，例如話 temperature 改咗，咁個 root mean square speed 會升幾多或者降幾多啊嗰啲。咁所以最好咧，大家就知道如何計算 root mean square speed 啦，即係 root mean square speed 同乜嘢有關係啦等等。咁呢度我俾咗第一條式大家咧，就係個 root mean square speed 咧等於3RT over m 跟住乘 Na 跟住開方咁樣。個 proof 好簡單嘅啫，就係因為你將個average kinetic energy 咧睇翻做1/2 mc square。咁1/2 mc square 咧就係
由於你係攞咗個root mean square speed 去取代個v square 嘅平均值，即係你將 c square取代咗個 v square 嘅平均值，咁呢件事係數學嘅嚴格意義上係啱嘅。咁所以你 rearrange 呢條式嘅話咧，你解翻個 c 出嚟咧，就會解到上面個 expression。而最重要呢條式想話俾大家知嘅咧，就唔係叫大家背佢係咩 form，而係想你睇得出咧3R over NA 咧，其實呢嚿嘢係 constant 嚟嘅。咁所以大家應該有個觀念咧，就係個 root mean square speed 咧應該係正比於 temperature 嘅開方，反比於 molecule 嘅 mass 嘅開方嘅。咁呢一個 expression 即係呢種比例關係最有用咧，就係愛嚟幫你計 percentage change 啦。呢度我舉咗一個計算嘅例子，去話俾大家知呢條式點樣用啦，我嚟計到啲 percentage change。咁例如一啲 MC 咧會問大家，例如有嚿 gas 佢本身係某個溫度，例如200 K，而家我煲熱佢煲到去300 K 啦，咁就問你嗰啲 gas particle 嘅 root mean square speed 會增加咗幾多 percent 啊咁樣。咁其實你唔使背晒成條式係點樣。只要你記得 c 係同開方 t 成正比，而當其他嘢不變之下啦，尤其是個 mass 冇改變之下啦，咁你就會話幫我知 c2 比 c1 咧就係 t2 比 t1 嘅開方。咁於是你見到 t 咧就係由200去到300啦，咁所以就係3 over 2嘅比例啦。咁你將呢個3 over 2開翻方咧，就係 c2 比 c1 嘅比例啦。咁你就會計到 1.22，咁於是你就會話幫我知，咁好簡單啫，就係個 root mean square speed 咧會上升咗22% 咯。咁呢啲比例關係係幫大家做 MC 可以做得好快嘅。咁而呢度咧，你會留意到喺呢一個 expression 之下咧，你用得個 t 嚟計個 c 嘅話咧，其實你就唔需要理會個 PV 噶啦，即係話無論個 PV 變到係幾多咧，你可以直接攞個 temperature 嚟計算個 c 嘅。第二個有用嘅計 root mean square speed 嘅 expression 咧，就係利用 density 嘅。咁呢度我寫咗兩個 expression 啦，第一個就用 PV 嚟寫，即係話3PV over NM 開方嗰個 expression。第二個咧就係3P over density rho 嗰個 expression 開方。咁第一個 expression 就好簡單嘅啫，因為我留上一頁嗰條式，即係話3RT 嗰條式咧，你自己代翻個數字，即係話將NRT 代翻做 PV 嘅話咧，咁你就會插入去代走咗個 RT 噶啦，代咗個 RT，咁你再處理翻嗰個細 n 大 n 嗰個比例咧，你就會揾到第一個 expression。然後第一個 expression 有咩咁有用咧？其實唔係真係好有用嘅，但係最有用嘅係佢出現咗 NM 呢一個 product。NM 咧，你留意翻細 n 係細 m 係 mass of each particle， 每粒 particle 幾重，然後大 n 咧就係你 total 有幾多粒 particle， 所以你將 n 同 m 即係大 n 同細 m 乘埋嘅話咧，就會係所有 particle 嘅總重量。咁於是就係個 total mass of the gas 啦。咁我將佢稱之為大階 M。咁然後所謂 density 咧 ，density 就係嚿 gas 嘅總重量咧，或者總質量啦 ，total mass over volume 嘅。咁所以個 density rho 嘅定義咧，其實應該係大 M over V， 或者係大 N 乘細 M over V 咁樣嘅。咁於是如果你將呢嚿咁樣 expression 代翻落去3PV over NM 嗰度咧，你就會計到 3P over rho 開方噶啦。咁呢一個expression 即係話 in terms of 3P over density 呢嚿咁嘅嘢咧，最有用嘅係佢可以幫你喺一啲 room condition 之下，或者係一啲正常我哋度到嘅 condition 之下咧，俾你計到啲粒子喐得有幾快，因為往往一嚿 gas 嘅 pressure 你可以直接度啦，而一嚿 gas 嘅 density 咧你都可以直接稱啊，即係話你磅下個 gas 有幾重，同埋數下佢而家呢嚿 gas 嘅體積有幾多，計翻個比例咧，咁右手邊嗰嚿數係好容易每一個數字全部俾你度晒出嚟嘅，咁所以你就可以愛嚟計眼下呢一刻呢嚿 gas 啲 particle 平均喐得有幾快啦。咁呢度咧我就俾咗一個例子大家啦。咁例如話我真係攞住一嚿 air particle 喺手，攞住一嚿 air 喺手啦。咁有一嚿空氣啦，咁我想
估算一下佢入邊嘅空氣粒子平均喐得有幾快。咁於是咧，我可以對呢個空氣粒子去度好多嘢啦，例如 measure 佢個 pressure 啦，咁正常就大氣壓力啦，所以10嘅5次方PA 啦。咁然後你當 room condition， 即係我當27度啦，27度就300 K 啦。咁然後你又可以度下佢 volume 同埋 mass 啦。咁你度完之後咧，咁你或者你查 Google 都有㗎啦。咁就係每立方米嘅空氣咧，約莫就1.2 kg。咁呢個就係 density 啦。咁你可以好快就將呢兩個數，其實個 T 都可以唔使代嘅。你將個 pressure 代翻落去3乘10嘅5次方，跟住除翻 density， 即係除 1.2， 跟住開方咧，其實你已經直接計到個 root mean square speed exactly， 就即係冇任何唔知道嘅 constant 嚇，你係直接計咗個 C 嘅數值出嚟嘅，咁就會約莫計到500 meter per second。咁呢度咧就希望俾同學一個印象咧，就係喺 gas particle 嚟講，大概係喐得有幾快嘅咧。咁有啲同學覺得可能幾百個 meter per second 好似好快，快到好似好唔合理咁樣，其實唔係嘅。呢個數字好有意思嘅，即係話500呢個數字咧好有意思，因為空氣粒子喐得有幾快咧？大概我哋將佢理解為聲音傳播嘅速度，因為如果你回憶翻咩叫做聲音咧，就係一粒 air particle 或者一堆 air particle 受到你嘅 sound wave 嘅震動，從而產生 vibration， 然後一層嘅 vibration 撞喐後邊嗰一層嘅 air particle， 再將後邊嘅 set up into vibration， 一層一層咁樣傳過去後邊。咁所以當你要對下一層嘅空氣產生 vibration 咧，你咪首先第一件事你要撞埋去咯。咁所以你要撞埋去，即係話你要用某個速度飛埋去，從而撞喐人哋啦。咁於是 sound wave 傳得有幾快，咪就係嗰啲 air particle 喐得有幾快咯。咁所以個 root mean square speed 你計到幾百個 meter per second 咧，同你平時喺空氣度到音速340 meter per second 咧，其實係同一個 order 嚟嘅。同一個 order 即係somehow我哋會覺得呢兩樣嘢係相當近似啦 ，comparable 咁嘅意思。咁所以希望同學可以建立到大約啲 gas particle 喐得有幾快一個咁樣嘅印象。咁成課書其實講晒㗎啦。咁最尾咧，通常個 textbook 咧就會有一個表咧，就俾大家去對比翻real gas 同埋 ideal gas 有咩相異之處或者相同之處嗰啲嘅。咁亦都有同學咧，去到最尾咧先會問翻我一個問題，就係阿 Sir 究竟咩叫 ideal gas 啊？我未見過一個 ideal gas， 即係我係咪空氣就係 ideal gas 啊嗰啲？咁呢個問題咧，其實答案咩叫 ideal gas 咧？就係我哋如果揾到一嚿 gas， 佢真係遵守我哋喺呢一課入邊嗰啲 equation， 即係話例如 PV 等於 nRT 啦，又或者而且嗰嚿 gas 咧，亦都遵守晒所有我哋對於個分子運動論嗰啲假設，即係喺個計算過程中random motion 啊，或者各個方向對稱啊等等所有嘅呢啲假設，佢全部都遵守晒嘅話咧，咁perfectly 遵守晒咧，咁我哋將佢稱之為 ideal gas 理想氣體。咁但係咧，我哋會相信其實喺真實世界我哋揾到嘅氣體咧，照計冇可能完全遵守晒所有我哋之前寫低過嘅 assumption 嘅。咁所以我哋會話 ideal gas 咧，其實係唔存在喺我哋嘅現實世界嘅。純粹係一個我哋理論上想像出嚟嘅一個理想情況嚟嘅啫，咁所以係一個只係存在於理論嘅一個產物。咁但係一個 ideal gas 咧，可以作為現實世界嘅 real gas 嘅某種意義上或者某種程度上嘅近似。real gas 一定唔會完全滿足晒所有 kinetic theory 嘅 assumption 㗎啦，但係佢唔滿足得嚟咧，都相當程度上吻合嘅。而最大嘅問題咧，通常都係來自於個 intermolecular force 咧，你喺個理論上你 neglect 咗，但係喺現實世界某啲情況之下你唔太能夠 neglect， 尤其是當啲 particle 黐得近嘅時候。咁所以我哋會話咧 real gas 會基本上behave like 一個 ideal gas， 會幾符合一個 ideal gas 嘅表現。如果個 real gas 嘅 particle 咧係分得足夠開嘅時候，
咁呢個東西或者呢個情況咧，通常會發生於低壓高溫，即係話低壓就係容許嚿 gas 盡量膨脹啦，高溫即係話啲 particle 又係盡量飛得越散越好啦。咁嘅時候咧，個 real gas 就會同 ideal gas 相當吻合啦。咁即係話呢個亦都係我哋嘅理論可以 apply 落現實世界氣體嘅機會。咁但係如果呢個情況唔太滿足嘅話咧，咁我哋就會相信個真實氣體嘅表現咧，應該會同我哋個簡單嘅 kinetic theory 所預測嘅咧，會有相當程度嘅偏差啦。